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會整一個好似呢個咁樣嘅嘢啦嘅嘢飲。咁咧呢個就係我琴日整嘅 milkshake。然之後呢個就係我上年整嘅 ice cream。呢個雪糕咧係有工作人員教我嘅，所以先整得咁靚。然之後呢個係我琴日整嘅，呢個係 blueberry cream 嘅 milkshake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 ，Let's go！ OK， 咁咧我就揀咗要整呢個。呢度有好多款㗎，又有呢個即係我整 milkshake 嗰個，又有呢個雪糕筒，又有呢個斜斜地嘅雪糕筒，然之後又有呢個醬，然之後仲有呢一個，咁我揀咗呢一個，咁我哋即刻整啦。首先我用呢啲膠嚟擺落去。呢度有個樽，有成排樽，我拎咗一個出嚟，我倒落去呢度，然之後再倒落個杯度。呢個唔係液體嚟㗎，係可以咁樣就咁掹出嚟㗎咋。好似 jelly 咁樣㗎，咁我唔擺落去呢個白色兜度，我就咁擺落嚟呢個度，有啲透明，好似 jelly 咁。咁我用手指咁樣篤佢落去先。有放屁嘅聲音，好難塞啊！我咁樣整平佢先。呢度仲有少少。咁咧，啱啱個底部就裝唔到喺呢個墩墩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整一個墩墩咁樣，等佢容易啲裝入去。如果仲係塞唔到，可以整尖啲。整平佢，所以咧，你哋睇下，我哋咁就整到啦，有個墩墩嘅。佢有啲泡泡㗎。OK， 第二步我哋要做咩啊？你使唔使加 cream 啊？咁快加 cream， 好啊！你加 cream 先落呢啲定係落咗呢啲先。豬啊？嗯。入面有豬啊？嗯。然之後我哋要加啲豬，有好多㗎，例如有水果，有呢個，仲有一個好似呢粒咁樣圓形嘅。加一兩粒啦，你自己揀一兩粒得啦。咁我哋有唔同嘅顏色，又有藍色，又有粉紅色，又有黃色，又有白色，有好多顏色。咁我擺落去啦，用牙籤篤落去。
要小心，盡量唔可以掂到啲 jelly。篤完落去先整翻平都可以。可以篤完落去先整平。嗰個色睇唔到啊！呢個對個色。你呢度。然之後我擺白色。跟住我再擺個綠色。咁呢，我哋啱啱呢個 jelly 有好多顏色，例如啱啱整嘅紅色，同埋黃色，同埋呢個唔係，呢個係液體。然之後我可以加一啲水果喺裡面，或者出面都得。我落個橙喺裡面。打洞。橙建議打洞會好啲，容易啲見到。有個橙喺裡面啦。見唔見到橙色嗰個就係個橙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一啲奶油膠。首先我哋整平咗佢哋先。係，然之後呢，佢哋係一 set 嚟嘅，所以包括有奶油膠嘅。咁我哋依家即刻整個 cream 啦。你雪糕型咁整定一粒一粒一粒，好似蛋糕咁？雪糕型咁整或者蛋糕都得。咁我整雪糕型。好難切。我幫你切嘛。OK。佢就盡量唔好掂到個 jelly。你睇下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一啲呢一啲喺上面。唔好呢個擺度。好難攞嘛呢個。呢啲係咪攝？你攝啲士多啤梨喺個面？我哋一齊揼一啲水果喺上面啦，即係好似呢啲啱啱嗰個橙咁樣。我擺士多啤梨，然之後我擺埋個奇異果，然之後呢個檸檬。同埋最後我會擺火龍果，仲有一啲兔仔嘅閃粉，不過就係得好少。我擺喺個哚位就好靚啦。大家都可以喺淘寶買喎，呢個係叫做 DIY 叫做 DIY 奶茶杯套裝。咁大家如果想要嘅話，都可以 search 呢個喺淘寶或者拼多多裏面。
咁咧，然之後咧，你哋睇下，我仲可以落翻啱啱個閃粉呢個 sprinkle， 咁我擺喺啱啱呢個樽度啦。OK， 幾粒就好啦，唔好太多。有好多唔同嘅顏色。Oh no！ 小心唔好掂到啲奶油膠。可以用呢個幫手移位咯，咁得唔得？可以用呢個幫手，有啲長有啲短。呢個好好攣啊！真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啊！有飲管嘅。如果你揀呢個杯，你就可以配呢個蓋，然之後呢就會有個飲管，可以咁樣吸入去，跟住就變咗咁樣啦。用呢個可以整奶茶，珍珠奶茶。你啲晒。我落一個深粉紅色先，係喎，唔記得咗俾你哋睇，有呢啲咁樣嘅顏色。喂，點解下我度寫晒啊？陣間有粉紅色等等各種顏色。OK， 好多啊！我擺翻落個袋度。咩嚟㗎？咪呢個咯。擺落呢啲樽度啦。OK。啲袋唔知啦。喺度。好落去。我擺落某一個樽度。方便一點。OK。你嗰日整嗰個咧？乾咗未啊？嗰日整嗰個。嗰日整嗰個。嗰日整嗰個。喺呢一度。展示下。啊？展示下。展示咗啦。Music。然之後就整完啦，係咪啊？跟住好快，我哋就整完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唔想用呢啲膠嘅話咧，你可以用黏土嚟圍邊，圍呢個杯杯咁樣，即係好似呢個咁樣。呢個我都唔係用呢啲膠嘅，係用黏土，不過係藍色嘅黏土，咁樣圍就得啦。OK， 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